OK，我開始啊！喂，咁啊，今日咧我哋就特別啦，我哋咧今日邀請咗兩位 BU 過嚟嘅學生，好嘢！我介紹下先，你叫咩名？我叫 Yannis， 我叫 Michael。咁咧我係大老闆，我係阿大。係啦，咁我哋咧今日嘅半熟 cafe 咧就係啦，咁啊邀請到兩個 BU 嚟嘅學生啦。咁我哋分享下佢哋喺可能大學生涯裏面有啲咩特別嘢啦，分享下好嘛？咁我哋分享之前咁咪講下少少，喂咁你哋讀 BU 係讀邊一科嘅咧？電影咯。你咧？一樣，你要擺落去㗎？一樣咯。一樣。OK，咁啊你哋兩個讀同一科啦，係咪啊？係啊。咁啊係嗱，咁我識你哋咧就係9月啦，9月份識你哋啦。咁你哋讀咗其實都係幾個月嘅啫喎，幾個月係啦。半年㗎啦，半年都應該就嚟1年㗎啦，係咪？未就嚟㗎啦，都未到9月，差唔多未話？未，所以話差唔多咯。OK，咁咧唔好意思啊，喂，大家嘅時間完全係亂晒，一個就話就嚟1年，一個就話冇1年。6、7月都暑假啦，仲1年？都未6、7月點啊兩個？Thomas 成啦哥，嘛。咁咧好啦，咁你哋而家讀 BU 電影啊，咁點解好奇問下你哋點解揀呢科咧？點解多到揀電影？係啊，純粹係因為中意拍嘢，因為從未睇港產片，中意睇港產片，跟住目標希望搞自己一套電影咯。好，志向遠大，係好，即係目光好遠大。我係因為係即係中意扮靚啦，本身都讀 high dip 都讀 media 嘅，然之後就上翻電影啦，都上翻電影。之前都係讀 BU。MU Metro University， 即係都市大學。係啊。恒生嗰個係咪？唔係，唔係公開。公開大學。我成日都記錯咗。OK。咁，但係之前就已經讀咗2年㗎啦。你咁你咧？你係讀邊個？浸大電影高級文憑。你係直升㗎咯喎？正確嚟講係有3條路俾我揀嘅，當初有3條路俾你揀，喺介紹下係邊3條？第一條係去 BU，即係呢度讀 Year 3。一個就係從頭由 Year 1開始讀起嘅演藝。跟住一個就係去出嚟揾工。嗰個梗係毫不猶豫梗係揀第一個啦。我想問讀演藝係演藝學院？係啊，即係真係做八大嚟嗰個 actor。我導演，我想即係佢都有分科嘅，如果演藝學院。有啊，不過佢就要由 Year 1開始咯。因為但係我見有好多嗰啲，即係譬如嗰啲咩乜 Sir 全部喺晒，即係阿詹 Sir 啊嗰啲全部喺演藝學院出嚟。嗰啲係 drama 嗰邊，但我唔係讀 drama，我首先讀佢個電影電視。明白。即係好多知名導演出嚟喎。OK，咁你哋嗱，咁你當初係咁一定係有個原因好，即係譬如話我覺得做一樣嘢好想拍電影，或者好想拍嘢，或者係睇過某個人套戲，或者了解咗某個電影，令到你對電影呢一科好有興趣，你先至揀㗎啦？定係有冇其他原因去揀呢一科咧？即係一開始咧，我high dip 前啦，跟住有做暑期工啦，然之後咧有個同事佢係讀緊平面設計嘅，然之後咧我覺得自己唔識畫畫咁，都 media 都啱我讀嘅，係啦，然之後我就揀咗呢科噶啦。咁但係嗰陣時候，即係你有平面設計同埋 media 呢2樣嘢俾你揀啫。咁但係如果我咁樣問下，但如果有其他嘢，可能除咗平面設計，可能有唱歌啊，或者係唱歌唔得㗎。仲有其他嘢，咁你會唔即係可能影相咁樣？咁你會唔會如果遇到呢啲，又會想揀嗰啲咧？即係其他冇，即係學校冇，即係冇分得咁細啩？係咩？係啊，media 電影，跟住BU 入邊有機燈啊嗰啲係咪？
咁就我啲都唔啱我揸咁大隻機燈係咪先？唔係嘅，唔係依家啲燈都 OK 嘅，啲燈 OK 咩？機燈都有女仔嘅，有 OK 還好，跟住唔實唔重嘅，唔重。跟住你俾我補充翻少少，點解我當初會讀電影？其實就自己都係中意許鞍華導演嘅。哦，喂，許鞍華係拍過咩電影㗎？天水圍的夜羽毛啊，跟住嗰一系列，即係我覺得佢拍得寫實得嚟，又攞獎喎。係。我目標遠，但係希望可以超越佢嘅地位咯。但係我想問係咪真係做呢行一定要讀呢科，跟住先至會可以入到去做？ So far 暫時嚟講，我哋呢一代人啊，或者呢個 generation 都係一個學院派出身嘅人啊，即係要攞張沙紙佢先會承認你係一個電影人咯。哦 ，OK，咁你許鞍華導演令到你咁你嗰陣時候幾多歲啊？嗰陣時候都好細個應該。咁我係後尾先睇翻嘅。天水圍的夜雨夜係幾多年前㗎？10幾年前啦。10幾年前。OK。跟住純粹因為我就後尾不斷睇電影，我都無意中發現一個導演嘅。邊個？即係我無意中睇電影，無啦啦碌咗佢個名。許鞍華。咁但係你最欣賞佢係嗰套電影，定係有冇話啲對白啊，或者係拍攝手法定係咩啊？即係佢嗰個風格，即係佢好寫實。相比杜 Sir 啦、杜琪峰，嗰啲電影都比較基層啲、寫實咁樣。唔會話好遠咯，離我哋。咁但係好啦 ，anyway 咁啊天水圍的日與夜係嘅呢套戲就令到你好想讀電影啦。如果正式話，即係跌埋心水，真係當年揀科，即係揀大學嘅話，點解會讀電影？就係都係機緣巧合，定係叫做一啲無意中俾我撞到啦。叫做我有一日翻屋企撞到阿周冠威導演拍緊《幻愛》，我屋企附近，我屋企附近屯門取景啊嘛，個碼頭係。跟住我就覺得，咦，又拍電影咁型嘅喎，所以我就決定咗跌埋心水，即係一 DS 放榜唔諗，即刻揀電影科。我同意你個講法，即係有陣時候咧，係嗰個 moment 嗰一下你遇到咧，你會覺得好正，好有型，跟住就好想試下行呢條路咁樣係嘛？係啊，因為我以前咧我都嗰陣時做咩咧？做咩？我唔記得咗。嗰陣時候，我嗰陣時候係睇報紙。我未讀呢度之前咧，係再讀 Year 1 Year 2咁樣噶嘛。我喺睇報紙咧，見到有media 呢一科，跟住我好想試下。跟住咧嗰陣時候咧，我冇即係講真啦，我有啲似你嘅。我係真係睇報紙咁啱，係嗰陣時係港專係啦。咁我就冇睇到浸大咁樣，唔知道浸大咩料咁樣咧。跟住就去咗讀港專咯。咁你跟住之後就係升翻嚟咁樣嘅。咁我所以有陣時候咧，我覺得會有個 timing 咯，個 timing 係你真係咁啱第一下見到嗰樣嘢係有興趣，你就會好對嗰樣嘢好有興趣咯。唔知你哋會唔會有啲？但係浸大咧 BU， 因為BU 咧，我好早之前咧都聽講過啦。因為以前咧我進肥佬一科嘛，然之後就去係報劣踢翻啦。然之後嗰啲同學就話：你真係想讀 media 就去 BU， 因為 BU 係香港第一 media 最好噶嘛。暫時係咯，係咪我唔知？係啊，暫時係。因為 BU 係第一，然之後第二就 City 噶啦。聽講係咁咯。media 真係唔知，但係譬如如果你話係 general 即係傳理嗰邊咧，傳理科香港得幾間大學有得讀嘅啫，一個就 BU， 跟住仲有樹人、City 同埋中大，呢三個。中大係主要讀新聞嘅，係啦。咁但係譬如話 BU 同 City 嘅話，通常啲人會揀 BU 多。咁但係出到嚟個就業率比較高嘅一定係樹人咯，係啦，即係樹人同 BU 兩間咁樣去比較，係啦。喂，咁話你哋兩個突然間，我諗起咗一個問題。咩啊？你話你哋話讀 media 讀電影啦，屋企人支唔支持先？我屋企人佢唔理咁多，我中意就得噶啦。係咯，即係屋企人聽到嚇
讀電影，香港電影都就嚟淪落㗎咯，得唔得㗎？咁樣有冇啲咁嘅聲音聽到咧？如果啲屋企人聽到你哋讀 media 或者電影，真係覺得中意得咯。係啊。我屋企都冇嘅，但係相反咧就係我中學班主任。係，你講嚟聽下。當初其實佢聽咗你消息，佢本身係讀理科出身啊，即係以前你知文理係分科㗎嘛，佢係讀理科出身啊，就覺得香港最乞食嘅一定係文藝科，而跟住同時佢話香港電影嗰陣當時已經係慘一個寒冬啊，因為嗰陣我畢業嗰年咁啱撞正疫情啊，跟住佢話都冇公開啦，咁你仲讀嚟做咩呢？咁你都要你唔為自己嗰個飯碗，你都要擔心屋企人有冇家用噶嘛。佢話你唔可以咁自私。跟住我就唔理佢反對，我即刻所有填個選科都揀晒電影嘅。叛逆啊！所以我屋企我班人比較擔心多啲。不過我咁講啦，你讀理科又好定文科又好定係商科都係乞食嘅啫，而家冇分別嘅。應該咁講啦，因為我班主任就係一個好典型嗰啲。可唔可以講嘅？可以，即係講話係一啲唔識進步啊！佢就覺得香港電影成日都停留喺嗰啲80-90年代最黃金嗰10年啊，而唔會係話你有啲新出嚟嘅導演或者就可以攞到好好嘅票房。唔會啦，好似我哋招 Sir 咁，哇！真係咁超勁，係咪先？喂，我唔同意你嘅 Miss 講法㗎，因為阿 Sir 講法，因為咧我咪之前講我讀港專嘅，我嗰陣時候啱啱入去讀書嗰陣咧，隔離有一個女同學，咁咧佢咧好犀利，佢唔係 media 犀利，佢作文好犀利，佢係寫小説嘅，即係佢諗下 Year One 咁樣，你當 Year One 喺度喺我隔離咧用電腦打，我話喂阿雪啊，你喺度搞乜啊？佢話打緊小説啊，咁我話嚇打小説揾到食嘅咩？你知唔知佢答我咩啊？你估下？咩？我估我自己中意咪得咯，死鬼靈點睇咩？我中學咧都即係睇好多小説啦，咁我都會跟住寫埋啲愛情橋嘅，但係都幾搞笑嘅。然之後我都覺得好搞笑咯，都覺得自己搞笑，覺得有出路咯。因為係嗱，可以咁講，可能香港嘅出路比較窄，但係佢咧好叻，佢喺台灣出輕散文。台灣佢咧，即係佢人喺香港啦 Year One 同學仔，人喺香港，佢 send email 俾嗰啲咩出版社，跟住咧佢真係我問佢嚇，咁點計啊？你寫一篇嘢咁 send 咗過去，咁係點計錢啊？佢係逐粒字計咯。都即係可能因為我知大陸嗰啲有啲小説咧，你係 po 咗上去，然之後咧有流量，咁你又有錢。係啊，因為佢大陸同台灣都有嘅，佢有啲小説網係啊，咁咧佢係計下載率同埋呢個瀏覽量，有啲免費嘅就計瀏覽啦，若果收費嗰啲就計下載咯，咁樣佢係。俾翻嗰啲版權費同埋呢個，我唔記得另外仲有個唔知咩費俾佢。若果係真係一啲好暢銷嗰啲熱書咧，一個可以10幾20萬都有嘅。所以我咪話咯，你個阿 Sir 定 Miss 話？阿 Miss 即係even 讀文科唔會冇出路咯。讀理科當然有出路啦。我應該咁講，無論你讀咩科都好，你個人懶嘅話，你乜出路你都冇啦。係啦，所以我覺得我覺得你做得好好，你唔使睇等個 Miss 喺度講呢講路，佢啲牛皮燈籠。好多讀大學咧出嚟都唔做自己專業嗰啲咯，好多都係咯。畢業咗咧，專業唔同，好多係咁嘅。即係你返工啦，你本身唔係呢個專業嘅，咁你都做到呢個似個金融啊嗰啲七七八八嗰啲都唔一定要對口嘅嘛，係咪？係咪？跟住最主要係中意讀咯。如果你唔中意讀，你讀唔到嘅，咁都冇辦法嘅。啱啊 Yannis 講得啱啊！即係最重要係有興趣，因為做咩都好，你如果嗰樣嘢冇興趣冇熱誠咧，你好快就放棄。想補充一點，係你講。咁其實我當初。我記得自己係同佢即係臨放榜前都係踩得好狠嘅，即係同個班主任。佢究竟係你邊個？
個班主任。但係佢好似有同你啲特殊關係。點解好似你老豆咁樣？唔係，因為佢就覺得佢當年喺數理攞得好高分，即係會考年代啦。唔係，個問題係佢當年攞得好高分，唔代表你攞得好高分。你攞幾多分先？最後係攞10幾分入到去嘅，入到去讀嘅。唔係啊，即係數理啊。數理係攞 P 係攞1同2嘅，唔高。咪係咯，佢點樣用佢自己個攞得好高分同你個1同2咁樣叫你讀數，你咪黐線㗎。跟住我係記得我臨放榜前我都同佢講，其實李安導演都唔係一夜成名啦，佢係30幾歲捱咗好多年6年時間屋企寫劇本喎，跟住要佢老婆養佢喎。我心諗我自己都可以有一日可以捱到出頭噶嘛，我同佢講。跟住我最後講完呢句話真係冇再同佢傾舊偈，放榜日都冇理佢，就即刻走咗去 BU 面試。哇！BU 之光啊，即係新嘅 BU 之星，好快就出現嘅咯，我知道 feel 到不久嘅將來。咁你哋有冇即係嗱？依家 Year 3啊，咁你哋有冇諗過下出路啊？但係雖然對我幾個月，就嚟讀埋呢個學期就1年啦，即係完咗呢個 sem 就1年啦。你哋有冇諗過下？如果讀完即係仲有1年要讀啦，如果讀埋呢一科，咁你哋諗住有啲咩方向咧？有得讀即係有得讀就讀上去啦。如果讀唔到嘅話，咁就翻工啦。嗱，等陣先。嗱，如果一讀上去，你有冇話想讀到想博士啊，定碩士定點嘅？即係有冇？碩士得㗎啦。碩士都好高喎。冇咁勁。唔係，但係你讀呢樣嘢係咪真係有個目的㗎？即係喂，我想做老師，或者我將來想教人先。冇啊。你有個即係想有個目標或者即係認真。我淨係想嗰張紙咋。唔係認真讀 master 咧，每個人咧個目標都唔同嘅。即係譬如好似講緊話，我阿姐去到 MBA，佢成日同我講讀 MBA 其實冇用㗎。佢唔會因為個 MBA 而佢人工會高啲，唔會因為個 MBA 而佢個職位會高啲。但係 MBA 對於佢嚟講係一個乜嘢呢？佢就可以攞到中間個人際關係，因為通常讀得 MBA 嘅都係一啲好高，即係好有錢啦，或者一啲公司嘅高層啦。咁佢可以攞到呢啲 connection，所以 that's why 點佢讀嘢咪 MBA 啦咁樣。咁但係譬如話若果你話要我讀 master 嘅，咁你攞到啲乜嘢咧喺嗰度？即係你如果你話我冇所謂想讀得上去，但係你讀完之後冇用，咁你讀嚟做咩啫？咁你不如慳翻2年。我淨係想嗰張紙㗎嘛。係啊，咁你攞唔係等陣先，你分翻清楚喎，小姐，你好過分啊！你嗱好啦，假設你可能去做導演咁樣，譬如你讀完出嚟，其實你可以做導演，咁你再讀上去都係做導演，咁你讀嚟做咩啫？你明唔明啊？即係靚咯嗰張紙。你幫我救下佢啊！唔該，人工呼吸，呼吸有害。我應該你未必讀上去啦。咁我始終由細到大都唔係中意讀書啦，尤其是頭先你講啦，我反叛㗎嘛。我就覺得其實攞到張沙紙喺呢個社會立足到㗎啦。呢個第一啦。第二就係我覺得經驗比學位重要。同意。而我會寧願肯捱咯，入去大台又好，定係 Viu 台又好啦，慢慢捱出嚟咯，捱到個人物出嚟咯，或者好啊，跟住去帶 hit 大家。哇！聽到呢句好安心啊！點解？你講我係即係我咧，我你埋啲。即係我點解要嗰張紙咧？即係覺得，因為我以前中學咧，個老師話我讀唔到大學㗎啦，即係好睇唔起我，即係好睇唔起我。咁我要衰嘅啲老師，勁過人哋咯，就你啲老師又衰，即係有啲係啊，即係真口氣咁啊！即係覺得好過分啊！啲老師講係啊，因為我都係中意玩㗎嘛。咁我嗰陣時喺大陸讀中學㗎嘛，然之後咧我屋企人話過咗香港讀書啊，唔使好努力啦，玩得㗎啦，唔緊要啦。真係咁咯，即係對我唔係，即係我屋企人對我讀書咧唔係要求好高嘅。係最緊要開心得啦，最緊要開心。咁啊，讀上去咧，有啲又讀上去啦，有啲又揾出路啦。咁但係好啦，我感覺你就話想做導演啫，希望啦。係啊。咁但係你讀完個 master 之後做啲咩咧？未必讀到。唔係。
我中意。嗱，唔係即係咁，我當你讀完個 degree 出嚟做嘢，又或者我讀完個 master 再出嚟做嘢，有啲咩會做咧？即係都係誒，依家唔係好興個短視頻啦，OK 都得嘅，或者做佢哋 editor 啦，或者係編劇啦都得嘅。即係同佢係兩個發展方向，一個就編劇 editor，一個就導演啦。志向咁遠大咯。補充翻先，首先我就覺得因為點解一嚟會想目標係做導演，因為我就覺得導演雖然話係成套戲嘅靈魂，但係佢旗下嗰啲導演組啊，或者嗰種除咗啲行政嘢咧，都好煩噶嘛。我覺得呢樣嘢係一種俾我鍛鍊啊，因為我細到大咧我都係反叛啦、冇交代啦，甚至乎係一個即係調調揈唔識定啊，即係屋企人會覺得我係一個咁嘅人嚟嘅。咁我覺得如果做咗導演組嘅嘢咧，或者叫做如果有機會做製片管錢，我都希望可以做到嘅，就係可以俾我一種訓練咯。即係都好沉實啦。唔係當年係咁諗，好多人都係咁講㗎。OK 所以我想講咗添。我想講咧，其實做導演係好難，因為咧我唔知你有冇聽過，其實導演係所有嘢你都要知啊，即係 even 劇本啊、編劇寫嗰啲嘢啊、分場啊、導演啊，即係好多 click 全部都關佢事嘅，因為佢係學你話齋，佢係靈魂人物，但係佢要成套嘢嘅所有 detail，even 你嗰日要拍幾點，所有嘢同埋你要對客咧。之後要對除咗製片除咗咩啊？管錢嗰個叫咩話？製片嗰個之外咧，嗰個導演都要見客嘅。但係你話導演要 oversee 晒全部嘢，要知道啦。但係我有陣時我成日會撈亂一樣嘢，監製同導演係佢兩個個功能係咪 overlap 嘅咧？即係導演係 overlap 嘅，你講唔一定嘅，我覺得，因為監製你可以係獨立出嚟噶嘛，即係電影公司派個人去管住筆數，或者叫做去幫你去揾啲合適嘅演員翻嚟俾你 cast。呢個係用佢人物去幫你去建立呢個關係。同時，我覺得如果點樣監製會肯去監督你，即係監製嘅全名，就我覺得可以好正嘅，就係監督你製作啊嘛。監督製作。又跟住就係確保你係可以控住筆錢唔好超支。呢個係佢嘅守尾門咯，即係佢兩個可以互補噶嘛。即係導演有啲天馬行空，佢要即刻撳低你，就係原因，因為budget冇乜 budget啊，冇咁多，同埋你嘅時間就冇咁多啫。你要喺限期內逼你交貨咯，而唔係話嗰過分干預你嘅思維咯。即係你可能有啲導演我諗住要整個Star Wars 咁樣，話全部都係 CG 嘅咁可能香港冇咁多錢㗎嘛，即係嗰啲 budget 咁冇咁多，咁可能佢就你唔好 Star Wars 啦，整個咩九龍城寨嘅光與影、光與劍咁樣算啦，咁樣唔好搞咁多花粉啦。係啊，角色咁樣咯，可能係咯，咁監製咯，監督製作咯，係啊，咁你都喺度讀咗幾個月啦，就嚟1年啦嚇，即係讀而家都4月啦，即係5月就 bye 啦，差唔多，即係 year 3就完啦。咁都經歷咗好多個唔同嘅 group project 啦，同埋individual 嘅 project 啦。咁有冇啲開心或者唔開心嘅嘢分享下？如果講開心嘅話就係食到 Emma 啦，唔係我哋唔好攞同學嗰啲話，係唔好開名，唔好開名，尊重翻。你啱。咁樣我覺得最開心係遇到唔少志同道合咯，即係叫做即係其實我一直覺得拍嘢又好，定係做功課又好啦，係最緊要遇到啲資深或者叫做好，唔係資深批嗰啲資深，或者叫做 senior 嗰啲。係突然間攞個 get 出嚟要踩翻落去。我有懶音啊！我驚第時你上次冇聽錯啫。我意思係即係有啲會知道你諗乜，或者佢肯同你一齊度橋人。呢啲係有啲係用錢係買唔到嘅，即係呢啲係我覺得係人物咯，或者係你個性格會令到人哋樂意肯幫，所以我有陣時我真係好煩，不過佢哋都肯幫，所以我遇到呢班志同道合嘅人都好開心嘅。你有冇啲開心嘢啊？開心，講下啲開心嘢先啦。我覺得
呢間學校嘅阿 Sir 都幾好人嘅。咩？我光頭嗰個麻麻地，唔係個個都光頭都好人。其實 OK 嘅。其實我有一份功課咧，揸啲肥咗啦。邊份啊？即係光頭嗰個。啊咩？你唔知咩？我唔知。我嗰份咧，我唔係用咗，我要交英文噶嘛，然之後考試嚟嘅嘛，嗰次唔係我哋即係。即場考試嗰個嘛，然之後我寫中文，跟住轉翻英文咧，我用 AI 轉嘅，然之後成份 AI 零 fail 咗，跟住咧佢話我再寫過啦，然之後就最高 D 咯，最高分 D 俾我咯，係啊。我諗你小心啲。係啊，跟住佢都俾 C 加我啦，係啊，我還好啦，正常，因為我哋。即係呢個學校以前同我啲 MU 同學啦，依家過嚟讀呢間，然之後唔同專業嘅，佢哋阿 Sir 都唔理咁多嘢，跟住同埋佢哋啲課程主任咧，佢唔理佢哋啲可能有啲困難啊，想揾阿 Sir 傾下，佢哋都唔理佢哋。即係我哋啲老師就好啲啦。係啊，係咪好似賣緊廣告？嗱，歡迎加入呢個 BU 嘅大家庭啊嚇！而家嚟緊都有收生嘅，咪嘟啦，笑咗。OK 啊，咁我都同意嘅，即係啲老師其實都有一顆熱愛嘅心去導人向善嘅，都希望我哋合格嘅咁啊！咩鬼嘢？唔係咁係都係一個開心嘅嘢嚟嘅。咁有冇啲唔開心啊？即係唔開心都係 good project 咧。係咯，做咩事咧？講出嚟聽下，埋啲去。我聽過你喊過。你咁快？唔係頭先喺車嗰度，我聽佢話咩喊啊嘛咁樣。係啊。嗰次咧，即係有個肥佬咧同我一組嘛。然之後咧，佢就即係你哋有光頭有肥佬，跟住又咁。咁呢啲係即係係花名嘅。花名。咁你就一記好容易記得佢啊嘛。你啱。咁肥佬咧，即係一開始同佢哋一組咧，一個肥一個瘦啦，佢哋兩個啦。苦同伴苦。係啊，真係有啲伴苦啊！真係有啲哆啦 A 夢嚟啊！哆啦 A 夢喺邊啊？你咪大雄，即刻俾人蝦紅啊！係啊，係啦。然之後咧，即係佢哋好自我中心啦。跟住再 group project 咧，佢唔傾，跟住佢哋就話我哋，跟住佢哋就話我哋整咗呢啲，跟住就唔同我哋傾啦。然之後就整完呢個大綱啦。然之後就你哋要即係同我哋講咧，按住我哋大綱講啦。如果唔做即係如果冇嘅話，你哋提㗎啦。然之後咧，你想要啲即係有啲諗法咧，想同佢傾啊。跟住佢就話唔得。然之後咧，佢嗰份功課咧，我都改咗好多次啦。跟住佢又唔啱啊。跟住覺得佢哋就覺得唔啱佢心水咯。跟住就不停叫我改咯。然之後咧，我成個組都係不停改咯。然之後開會嗰陣時咧，即係佢就似老師咁坐嗰個位。然之後咧，坐中間位。係啊，唔係中間，係對面。即係佢係咁坐，跟住咧，我哋4個係咁坐。跟住咧，即係逐個講佢。我覺得你個 part 咧，邊度有問題？邊度有問題？即係咁講佢。跟住到我呢邊咧，跟住佢就突然間係好大聲咁鬧我。你寫咗成皮狗屎咁，係咁，即係好大，誇張，真係咁。跟住咧，我就唔理佢啦，唔理佢就鬧完就算噶啦。然之後咧，嗰次 present 咧係我即係佢改咗個 part 啦。然之後就因為佢哋唔啱咪改咗個 part 啦。改咗個 part 咧之後就搶埋我個 part 添。然之後咧，我以為佢改得更加好啦，咁我都買水俾佢嘅。然之後咧，佢就真係搶咗我個 part，唔俾我 present 啦，然之後真係喊啦，係啦。哎呀，但係個問題係，其實就算佢講埋你個 part，佢個分唔會因為咁樣高咗。因為佢哋覺得講埋我個 part 分我高啲嘛。跟住我覺得因為佢最尾都同阿 Sir 講嘅，因為同阿 Sir 話叫阿 Sir send email 啊嘛。係啊，因為仲新埋成個 group 所有人都收到個 email。
係啊，我都收到，因為我係通知我踢出被通知，係啊，被通知咯，係咁，係。你已被踢出這群。喂，聽講你都有講話佢哋咩？有陣時候突然間會開會，係啲時間係咪好跳脫㗎？即係突然間話咩6點鐘啊9點鐘要開會嗰啲咧？係啊，跟住我真係嗰日真係唔得閒咯，我嗰日翻工啊，星期六係星期六翻工，係啊。但佢點解唔早啲同你講咧？我唔知啊。嗱，譬如可能係即係可能係覺得突然間通知，即係想開會啦，跟住可能如果你真係唔收到就捉你把柄嗰種啊。係咯，咪例如 Michael 嗰組咁樣啦，即係佢會譬如星期5上完堂咁樣，咁佢一上完堂就大家一齊我哋揾一個時間星期6夜晚開會咁樣，或者星期日開會咁樣，即係佢會講一早講定個時間，就唔係你好似突然間星期6我諗6點講，跟住話3個鐘頭後開會咁樣，咁如果你睇唔到手機咁點算啊？係咯。佢就話我遲到，我拒絕開會咯。但係嗰日我真係遲到咋。你拒絕開會？我想問你阿 Sir 收到個咁嘅垃圾 email 之後有咩反應先？佢都同我哋傾㗎啦，係啦，都揾我哋傾。唔係，但係 finally 最後個回收係點先？即係你最嬲尾個結果？結果係即係我做個份啦，佢分俾我，即係嗰日咧本身係唔想俾我做下一份功課，因為係黐埋一齊㗎嘛。跟住本身唔想俾我做，然之後咧嗰日阿 Sir 話要揾我哋傾偈，然之後佢嗰日朝頭早先分俾我做嘅，然之後同阿 Sir 話佢分咗 part 俾我做啦，然之後阿 Sir 就話我各自交啦，我交我自己份啦，跟住佢哋交佢哋個份啦，係咁分開，跟住再補多份即係冇 present 嗰個功課咯，係啊，補多個功課俾佢。哦，明白。係。咁我覺得都咩心理咧呢啲？係咯，咩我幫佢補充少少啦，即係我哋阿 Sir 個心態就係想私下解決呢啲。唔係，即係我意思係啲同學嗰啲咩心理咧？即係覺得佢做事嗱喳，咁咪唔揾佢去咪排擠佢咯。即係佢冇體諒就係佢苦況咯，即係自我中心咯，我覺得。嗱個問題係，即係譬如我哋咁樣啦，我哋做嘢都我哋都有 team leader 㗎，即係我哋都有 team leader。咁有陣時候我哋做得唔好都唔會話，喂你做得唔好啊，一撇狗屎咁，唔會咁樣噶嘛。喂，做得唔好咪再做過，或者係我哋之間點樣協調咯。咁但係個問題係佢想嗰樣嘢同你想嗰樣嘢一定有出入㗎啦。我哋但係佢唔傾喎。係咯。我哋都會傾噶嘛，即係就算呢份我哋傾完，佢話，因為佢係 team leader，佢話我哋都係 ban 我哋兩個，譬如咁講，都係 ban 我哋兩個，咁我哋都係照 team leader 嘅意思去繼續咁樣延續落去嘅啫嘛，咁你唔啱傾到啱嘅啫嘛，點解可以？你都係一個女仔嚟嘅喎，佢哋幾個男仔喎，咁點解可以恰你咁樣恰到上心口咁樣咧？我都唔知啊，可能覺得係啦，可能覺得你黐大雄咯，係啊，搶咗，唔係即係搶咗個 part 咧，佢個加分咯，唔會咯，邊？唉，老實講，啲阿 Sir 都有眼睇，你哋自己內部鬥爭，佢唔會理咁多，你自己私下解決啦，再咪就好似你頭先個阿 Sir 咁樣去做咯，咁樣就每係各自交啦咁樣。咁但係即係 lesson learning 啫，我哋成日講就係。俾着仲有下一次，真係咁啱又對住呢班咁嘅仆街。sorry， 我又講錯嘢。咁啱又對住呢班人啦，咁點樣拆咧？如果再係咁樣，應該冇乜機會啦啩？我估唔知喎。係。唔係佢哋係你哋係強制即係抽籤咁分組啊？唔係自己揀。自己揀嘅，即係應該唔會再啦，唔係嘛？係唔係？我上個學期咧有個選修科同佢哋一齊嘅，但係咧嗰個就佢哋都睇唔過眼。我唔知點解咧，佢就成日見到我寫嗰啲佢都唔啱嘅。跟住嗰次咧，佢就改咗啲，跟住都俾咗 present 嘅。然之後咧，佢今次咧就話佢真係忍唔到啦，先想針對我咯。係咯。冇只能夠放長雙眼睇，究竟佢好得幾耐咯？呢啲善惡到頭終有報，係啊，就係咁啦。喂，你咧有冇啲咩唔開心嘢啊？過嚟睇下。唔開心啊！係啊。
拍嘢即係拍嘢方面咯，即係拍嘢，即係自己咁辛苦揾到啲朋友啊，甚至乎特登揾到個女主角啦。即係我哋拍嘢有男女噶嘛，唔會單一男主角咁行故仔。跟住我就好辛苦揾完啦，加咗佢個群組。Sorry， 我突然間諗起單一得男嘅得啲 BL 嘢。OK， 跟住尊重。係。我最唔開心嘅位就其實嗰啲就係我咁辛苦揾完人啦，加咗佢落組啦。咁我以為大家會好熱情咁歡迎人哋啊嘛，即係點知咧，我組完就好似尷尬得滯，即係或者叫到人哋不敬咯，即係人哋咁辛苦落到嚟，跟住我就想你哋打個招呼啫。點知就冇人講嘢啦，冇人講嘢我就好嬲啦，就覺得你好唔尊重人哋咯。我就火遮眼就向逐下私下咁樣向各組員去鬧咯，話佢哋係一個唔尊重嘅人嘅狀態下點樣去同人合作呢？同時我覺得點解會執着會嬲呢？第二樣嘢就係我哋掛住 BU 呢邊嘅朵噶嘛，咁我咁辛苦揾完人，而你一句話都唔出，咁即係人哋會點睇我哋嘅學校呢？就係覺得好似水緊佢啊！我唔知水嘅書面點講，總之係好似有啲玩緊佢啦。即係咁辛苦，我落到嚟原來係一個騙局嚟嘅喎。咁點知嗰我就得個導演歡迎我，咁其他人去晒邊呢？所以我就嬲呢樣嘢，佢哋係唔尊重咯。咁佢哋有冇啲回覆或者成啊？我收到兩個人最後都會話出翻聲，跟住第二日就我都唔知係咪尋晚，因為我凌晨發個信息嘅，跟住我就一時火遮眼啦，跟住我就毫不留面咁講話佢好，即係容許我講少少粗口，話佢好撚自私，即係你咁樣係就係顧自己，唔諗人哋感受。跟住同時我第二日都反省過，就係其實係咪我自己先係最自私呢？咁樣即係唔係人哋嘅錯呢？點知兩方面大家都講翻對唔住咯。我覺得即係我都聽過你嗰個説法嘅。咁嗱，我覺得其實我諗可能你嘅角度呢邊睇過去同人哋個角度睇翻嚟又唔同嘅，即係每個人睇嘢都有唔同角度啦嚇。咁我覺得即係譬如今次咁嘅事件嚟講，其實我又覺得我諗啲演員應該情緒唔係太咩㗎嘛，應該好普，即係點講？應該冇乜好隨和咯，即係覺得係合作愉快就好啦。你敏感咗啫，啲純粹係因為我覺得咁辛苦揾完。係，第二樣嘢係可能各組員都未 ready，或者咧下次可能咁樣處理會好啲嘅，即係可能我哋約一日真係加佢哋入嚟啦，跟住我哋一次過即係夾定口供都好，咁我哋咪一次過歡迎佢咯。咁可能成件事就 smooth 啲啦。咁如果你突然間加佢入去，我哋又可能各自有嘢做，咁就可能未係一個好嘅 timing 咁樣啫。咁我但係依個好小事啫，唔好擺喺心上面呢樣。冇㗎嗱，即係咁講。你就俾組員恰啦。你就係咪被組員恰？係啊，被組員恰啦。你就啲演員唔 professional 啦，係咪啊？我係執着就係點解作為劇組，你哋唔歡迎人哋，好唔尊重人哋嘅。佢係啦。你有冇諗過就係你喺學校見到嘅嘢，到你出嚟做嘢，同樣都會見到同樣嘅嘢咧？我其實我第二日啦，其實我有反思過嘅，即係我自己都有自我反省。我唔會話好似好無賴，即係所有都係人哋錯先。我會首先認低位啦，叫做就覺得其實我出到社會我都會遇到啦，至少，即係因為始終呢個商業社會其實你邊位啊？即係難聽啲講句，我福你係唔係我應份嘅嘢喎？我可以遲少少福你，甚至乎零福你，已讀不回都得㗎喎。我覺得自己係唔應該咁為咗少少事而向人發火咯。同時我覺得我又唔係啲即係開名咯，我又唔係杜琪峰，又唔係嚇到廢到發火而發火。佢肯覆你，算係俾面你，但係唔覆你都係應份嘅喎，即係佢唔一定嘅，唔一定應份嘅呢樣嘢，只不過係唔回。我成日講嘅同佢講，唔回覆都係一個回覆，佢唔揦答你嘅，就係
屌你！我係唔想答咪唔想答咯，你問乜鬼嘢啫？你唔好問咯，咁樣嗰啲咁嘅嘢，係啦。即係佢攬嘅話咧，因為係 group project 嚟嘅，大家都有份嘅，所以佢會嬲咯。明啊，但係咧，即係都要互相尊重嘅。係啦，有時唔可以太執着自己做。即係如果 group project 啦，講真，你覺得睇唔過眼，咁你咪做咯，好正常。即係我發生呢件事之後啦，阿 Sir 都係咁講，即係你做得多同埋做得少，即係好正常嘅。成個 group 入邊有啲人做得多，有啲人做得少。即係有啲人聰明啲，有啲人傻啲，咁真係好正常嘅，所以唔好計較咁多啦。如果計較咁多嘅話，就行唔完。因為最重要就係我都出嚟做嘢都若干年，我哋最後得出一個結論就係，我理你做得多定少，我就睇你好得幾耐。係啊，你呢啲咧日久見人心嘅，其實真係。即係講白啲，即係同你鬥長命咯。你唔做嘢係問題。唔係你嗱點講咧？若果對方係老細，你永遠都唔會夠佢長命。若果對方係你嘅下屬嘅話，你炒撚咗佢10世啦，仲喺度搞咁多嘢。對方係你同事嘅，你真係同佢鬥長命嘅啫。一係就你走，一係就揾到機會陰佢。呢啲就辦公室政治啦。係啊，片場同埋無論你其他嗰啲公司一樣。都係有啲咁嘅政治鬥爭，所以學校當攞住經驗先咯。即係因為出到嚟社會，你我諗仲惡劣過呢度。你哋有冇實習嘅？真係突然間諗下。我哋冇實習。學校就建議我哋讀多啲書先，冇諗咁多。即係遲下都應該會有一種，你真係有種技能傍身先。佢想我哋唔好一嚟就未學行識學跑啊！佢想我哋慢慢學晒啲所有 skill 先，即係有個護蔭俾你去學晒啲嘢，而唔好盲衝乜都唔識就入去。Sorry， 我想未學行先飛。唔係，但係冇啊！你俾我咧，我係反而同你學校係調翻轉。任你喺學校讀書讀得幾叻都好，唔識實踐，唔識出嚟做嘢，唔識做人嘅話，都係0分。我哋成日講就係我好唔中意講，但係我好唔中意中大啲畢業嗰啲人出嚟，係啦，即係我唔爭再講埋啦，就係高分低能，係啦，我永遠最中意嘅就係樹人嗰班學生，因為肯學、肯做、肯捱。但係嗰啲中大嗰啲真係讀完書出嚟真係 bullshit， 真係頂佢。你個 friend 喎，想讀中大嗰個係咪啊？唔係我 friend 嚟嘅，係黑我嗰個嚟嘅。唔係啊，真係㗎。通常咧一個高才咧，你除非你讀到 Doctor 就會去自己嘅唔同嘅思維。係啦，咁但係譬如喂，同樣都係學，即係同樣都係 degree， 喂，我真係唔覺得港大係優勝過其他嗰啲學生，除非你真係你讀書又叻，做嘢又勤力，又肯學又肯捱嗰班。但係通常讀得 Con U 都有佢自己嘅嗰種傲氣啊！我哋叫即係我 Con U 出嚟，跟住我 Con U 出嚟咁啊點啊？關我鬼事啊！你唔使做咁樣，係啊，即係好正常啦。以前有個阿 Sir，佢係即係以前嗰個 High Dip 阿 Sir 咧，佢都話，因為以前佢都做政府工嘅，跟住佢話即係 Con U 啊、中大啊嗰啲都係你講嗰種啦。然之後咧，佢覺得我寧願炒咗佢哋，然之後我請 High Dip 嗰幫即係肯做嘢嗰啲人咯，係咁。都係啊，係啊，所以點解我話讀書叻唔代表真係，即係你點學都好，最緊要識做。係啦，即係你若果你話我成日同我啲表弟講嘅，我話哇，你暑假做 placement 啊，出嚟做嘢啊，係啊，學下人哋點樣返工，即係人哋公司個制度係點樣玩法，你及早知道，仲好過你走去讀多幾張嗰啲咁嘅證書返嚟。我都覺得暑假我都想去做下啲實習工嗰啲咯。係啦，係啦，因為我覺得有啲嘢學校學唔到㗎嘛。喂，MM 請暑期工喎，MM 請暑期工實習喎，好似我啱啱好似睇到廣告。係都係返工啊！MM 係請實習咯，我見到佢係啊。個就幫即係類似拍片嘅，即係以前係一個記者組成嘅一個 channel， 佢請實習。跟住佢每次暑假都要請呢啲人。幾好喎！係啊。跟住佢就真係。跟住其實我就雖然就都係叫做唔係，雖然話唔係真係實戰話好似有接咗有收錢嘅，但係有收錢都唔算收錢，幫朋友啦，又剪片學。
去幫佢剪下片。我都係屢敗屢試咯，可以話你真係。我係幫佢剪啲幼教嘅片咧，我剪咗5 take，佢本人滿意得滯，唔係本人滿意都要佢老師批啊嘛。咁佢老師睇完條片，其實我都執咗5次先交到貨咯。所以其實我覺得係屢敗屢試好過你話我讀書有幾叻又都冇用啦。最緊要實踐，你冇實踐，我講咩？即係就算我難聽啲講句。就算我做到 Elon Musk 咁有錢，我唔識同人製嘅，咁我都冇用嘅。Elon Musk 應該都唔識人製嘅，放心啦。係，咁佢同特朗普 friend 嘅，佢都識人製，佢都識同人製嘅。太強啦呢個係嘛？咁咯。係嘛？喂，咁嗱，睇下先，你哋即係假假地都 Year 1、Year 2半個 Year 3啊，即係都2年半啦。有冇即係做過一啲嘢覺得好自豪或者好有成就嘅，即係拍片方面或者係電影方面？我 high dip 嗰份功課咯。你講嚟聽下，講嚟聽下係點樣啊？即係一開始我哋都鬧交嘅，都係因為嗰份功課。但係咧，大家都即係似我哋好人啦，即係好傾到㗎啦。嗰次咧鬧完交之後咧，因為佢哋寫啲好唔實。即係好唔現實啲片啊！跟住咧，我話我覺得拍唔出嚟啊！跟住佢哋唔聽我講嘅，然之後真係拍咗1日。因為佢哋話1日要拍晒㗎嘛，跟住要拍咗1日。然之後我化妝我都盡量做得最好啦，我化妝同埋攝影啊，都做得最好。然之後咧冇 feel 啊，即係冇 feel。完之後咧嗰日整即係唔得嘅。跟住嗰日我哋食飯啦，即係圍埋一齊傾嗰隻。都住深圳咯，大家一齊係啦，然之後就會埋一齊傾，即係我哋再揾個時間出嚟拍，然之後咧呢個劇本再寫個。我問題想問，咁佢係寫到點樣天馬行空咧？好科幻嘅定點樣？係講少少嚟聽下。因為佢又講有個人咧情緒病，即係焦慮啊！焦慮點表達到咧？跟住佢焦慮咧，佢係咩阿媽打電話俾佢，然之後咧成日係即係好。坐咗阿婆隔離喎，九唔搭八，跟住係嗰種，跟住咧佢又咩阿媽打電話俾佢，叫佢翻工，跟住佢好多日都冇，即係好多日都即係瞓喺屋企啦，揾唔到工啊，係咁焦慮，我唔知點，係啊，我唔知點表達佢焦慮咧。我認為係廢青咯。好正，好正，好正。係啊，就係嗰種咯。然之後咧，我就話：我哋不如拍嗰啲抑鬱症嗰種啊，嗰種抑鬱咯。好靜態。抑鬱嗰種。抑鬱係抑鬱，係啊，嗰啲就拍得出嚟㗎。即係因為我有即係研究過有啲咩 MBTI 嗰種治療啊，即係電波啊。你明？你唔知唔知？唔係16型格咩？講錯咗個專業，唔係可以上網腦補翻。唔係喎，即係抄 I 啊，定唔知乜嘢啊，唔記得咗。總之就係一種中文腦咩？即係電波啊，即係電波治療。係電波治療，似好似電燒黑咯嗰種咯，即係你一即係接觸到係啊，跟住就會電咯，然之後你就唔記得呢件事咯，即係識一個有啲咁嘅嘢咩？真係㗎，係啊，你可以試下，好似好正咁喎。咁即係有病先整，有嘛？我望咗點？我唔知點。你哋係邊？你哋係邊？真係有啲，因為有條以前咧，我見到即係大陸有啲片咧，有啲電影都係拍呢種嘅嘛。係啦，我就跟住嗰條片拍咯。即係以前大陸係有電影係都係呢啲橋嚟。咁你最後尾嗰個製成嗰個結果就你係最中意嘅？都還好，因為剪得唔好啦，但係拍得 OK 嘅。有冇得睇下？有嘅，我哋睇啦，就係啊，你可以 send 條 link 出嚟 share 俾我哋啲聽眾睇下喎。好尷尬。幫你買唔得，雖則都少 view。下次我哋拍出嚟再係咯，嚟緊都會有拍啦，嚟緊都拍進步啦。而家係啊，應該會有新嘅更加自豪嘅嘢。你有啲咩？有冇啲最自豪啊？即係呢幾年讀書或者叫做讀咗電影之後，差唔多啦。最自豪啊！莫過於係我要講翻起第一次即係拍嘢嗰陣咯，即係我讀導演嗰邊嘅導演組，跟住我好自豪就係自己
冇乜漏嘢，個長期已經冇乜漏嘢，我已經可以做咗咁重要嘅崗位喎。我覺得又好勁喎！你咁樣講完之後，其實因為其實都好易抹漏嘢啊。因為我覺得長記最重要係要方便剪接，或者叫做個導演到時剪片會知道故仔要點樣列剪啊嘛。跟住我覺得，我竟然一個咁粗心大意嘅，成日俾人感覺上，我竟然係可以去抹清晒嗰啲我哋要嘅嘢喎，而唔好漏喎。呢樣我覺得係活咗咁多年人啊，最 proud of 嘅一次啊！Oh my！而且呢個係我第一次同自己講，你係要有信心，你唔可以話成日因為自己大頭蝦或者啲嘢啦，而去打沉自己咯。喂，我識你咁耐，我覺得你都係一個好有責任心嘅人嚟嘅喎。其實咁樣講，其實我就練出嚟嘅。我慢慢咯，我都想改嘅，因為即係中國人成日都講啦，32立啊嘛。咁我嚟緊都就有8年嘅時間，就都45入到30㗎啦，都差唔多30歲㗎啦。所以我要係定性，我都要學識呢種性格。就欣賞你 OK。我放心，有啲人就嚟30咧，都唔會有呢啲咁嘅性格。你仲有大把時間，我想去學下嘅，或者要練下咁咯。你唔好咁望住我，係講到我老晒咁。真係講事實，我唔係啊，因為我公司真係大把呢啲咁嘅人喺度。哇！嗰啲就嚟30歲望住吊吊揈咁樣，都唔知佢做乜鬼嘢嘅人。係啊，好適合你啊！你推薦佢，我想好可惜，我公司唔係拍戲，唔緊要。遲啲啦，遲啲可能你公司需要拍嘢㗎啦。遲啲我走翻出嚟做就 OK 嘅，係啊。你哋除咗嗱，你讀咗2-3年 media， 係啊。除咗真係學校之外，有冇真係出去實戰過咧？我 high dip 嗰陣時，阿 Sir 會帶我哋出去拍片，即係佢有啲工作要做咯，同埋佢會帶埋我哋去，即係我之前都問過佢嘅，跟住佢就會帶我哋拍啲 MV 啊嗰啲，係啦，都會帶我哋去，跟住仲錢俾我哋。有係啦，見過邊個明星？我之前做 part time 咧，即係做 part time 啊，唔係拍片啦，見過李嘉欣。靚唔靚女啊？真係真人。都靚女。我以前追得佢好緊要，真係好靚咯！我真係覺得李嘉欣係啊，都幾靚女嘅。仲有其他？仲有個咩？邊個嚟㗎？邊個死啦？邊個聽過佢死嘅？楊千嬅。哦，正喎。係啊，係咩？我又唔覺。嗱。你通常咧，人哋成日話啲明星咧，就人前人後兩個樣嘅。你見即係我唔好開名邊個咁樣，你見嗰啲咧係咪同你想象中係有啲出入㗎？我覺得李嘉欣唔好開名。我覺得佢有啲咧，即係佢真係瘦得滯嘅。然之後咧，係啊，因為佢影相係因為係有會肥啲嘛，但係佢本身都瘦得滯嘅，我覺得係咯。喂，但係性格嗰方面咧？性格我冇接觸到咯。冇接觸到，有一個就有個咩跳水嗰個咩晶郭晶晶。係啊，嗰個就好好人嘅，因為我嗰次咧斟酒啊，因為佢坐我負責嗰個位，然之後咧我問佢想唔想飲酒，然之後佢就話我唔飲啦，唔該。然之後咧我即係行個圈唔記得咗，仲問多次，跟住佢都係咁對住我笑，係咁唔使啦，係。OK，你咧你有冇見過啲明星啊嗰啲咁？見過，即係講小薯茄啊。小薯嘅本身，小薯嘅本身就係 fans， 就係做好多年 fans 唔怪嘅。如果講話真係見到明星，其實就見過英皇嘅藝人咯，即係陳家樂同埋周嘉怡兩個。嗰陣其實係就拍，我記得嗰陣係咩周嘉怡係嗰次係。跟咗套電影，不過唔開名啦，都係上咗噶啦。跟住就佢做女配咁樣，跟住
陳家樂就我喺做嗰啲即係封路嗰啲，即係嗰啲搏人嗰啲咧。我見到佢落車，佢係好有禮貌咁樣同我講早晨咯。跟住真咩？佢會邊個啊？陳家樂喎。哦，即係我知邊個陳家樂。佢同埋佢好好㗎，佢會有陣時請我哋。即係萬歲咧，佢會請我食。我又估唔到喎呢個。咁佢有人，因為我覺得佢係佢成長背景影響啩。佢阿嫲湊大㗎嘛，咁我覺得佢應該係因為咁樣先對人好啦。係。人前人後係咪第二個人我就唔知啦。因為我嗰日好盡責就去封路，我冇理佢拍攝。係㗎，因為有啲明星咧大行大牌咁過嘛。你真係上鏡，你見到佢好似好玩得好點講啊？好多嘢講，好似好 friendly 咁樣。有啲咧，即係嗰啲咧，一去到個後台嗰度，哇！個樣變到咧，有個喺電台出嚟去大台嗰度再做主持嗰個咧2個字嘅嗰陣時。嗰陣時，我哋機構去請佢嚟，你估佢做啲？我又俾你哋估下，佢一嚟到，佢係點啊嗱？呼學嚟咯，冇，佢完全冇呼學過。水咧，唔知我個位咧，唔係啊，佢唔係咁講。你估下你又？我估唔到。估唔到嗱，我打一次俾你睇下，佢冇戴眼鏡嘅嗰日。好啊，一嚟到。就係咁啦，大牌到咁。係啊，唔係啊，去到我哋開 show 前嗰1分鐘，乜乜大哥啊，我哋上去得啦。可唔可以開名？佢都可唔可以開名？我想知我知邊個喎？喂，唔係喎，由電台過去鄭子誠唔開名啦，講2個字喎，自己知就得啦，係啊。我就話哇咁都得嘅咁樣，跟住不過算啦，人哋話晒都係一個大哥，話晒都一個都幾廿年嘅知名嘅人，咁佢有佢自己一個台，即係嗰個氣場都啱嘅，有陣時係啦。咁但係譬如我有陣時我嗰陣時接觸有啲 artist 咧，係真係好好人。特別係黃遠之，係啦，我每一年我打俾佢，佢都係親自接我電話嘅，係啦，佢仲要因為咧，我哋每次我哋叫佢拍啲 vocal 啊，又或者可能有啲短片要佢幫手去做咧，我真係同佢講嘛，我同佢傾完第2日，佢就即刻拍咗俾我。跟住佢仲要問我哋，哇，有冇嘢要改啊？有冇嘢仲可以幫到你哋啊？使唔使幫你哋再揾其他 artist 去做啊？之類，好熱心、好好人嘅黃遠之真係，係啦。當然其實仲有好多唔同嘅藝人都 OK，咁但係哇，你話唯一我見過真係排大款嘅，真係嗰位大哥咯咁樣。阿家燕姐都係好好嘅。係啊，我老豆見過家燕姐同佢影相。好靚女，跟住好靚女，跟住見到我老豆好樣衰，係咩？我老豆好樣衰，唔係佢。嗱，家燕姐咧，因為佢囡囡幫佢做經理人嘅，咁所以譬如我嗰時係揾佢囡囡幫揾佢啦，但係佢都係有求必應嘅嗰啲，完全係非常之好人呢啲 artist。我都補充少少啊，其實我點講咧？我朋友個親戚係都係做電影嘅。不過就唔係好出名嗰啲崗位啦，當然。佢就籍籍無名嗰啲小職員嗰啲。佢有一次喺拍攝現場見到林家棟先生，呢個就係佢名。佢係好人到咧，係會問你食咗嘢未啊？你哋唔好餓親喎，即係到時如果萬歲嘅話，唔好同我客氣喎。啲咩你哋同製片講啦。咁跟住其實佢真係唔計較㗎，寧願揼錢去請啲慰勞工作人員都唔好令親餓親佢哋啊！始終拍嘢都耐㗎嘛。所以林家棟都係好人嚟㗎。係咯，冇其他啦，應該。好啦，去到最尾，不如我哋彎up一個啊，一人俾一個叫人哋讀你嗰科嘅理由出嚟，點解要去讀你嗰科？係啦，你講先。點解讀呢一科？讀你嗰科有咩好？
因為千千萬樣好。我覺得香港係即係點講好咧？即係香港都雖然即係叫做仲有機會嘅，只要你肯捱肯搏咧，都可以闖一番天咯。即係佢唔會問你喺邊度出處，最緊要你肯捱或者肯搏咯，去成就自己咯，而讓人記得你咯。我覺得咧，因為依家 media 好興噶嘛，以前係舊媒體嚟嘅，即係電視啦、報紙啊嗰啲，跟住依家就越嚟越興嗰啲短視頻啊，好多人都係啦，大家都知噶，同埋有啲微電影啊，係啦，所以都有機會嘅，係啦，仲有機會嘅，係啊。同埋讀呢一科，你除咗即係就算香港撈唔掂，你都可以可能去其他地方都，你有呢個技術就 OK 咯，係咯，所以都幾好啊。係啊，好，我冇補充，因為我唔係讀呢一科。我嗰科唔使考試。今日講咗好耐，由朝講到晚，嗰科唔使考試。點解讀電影啊？因為創就冇對錯咯，所以唔使考試。喂，唔使考試係真係好好。我以前考試係點咧？五條嘅 essay 論，即係 essay 嘅問題，5條都要答晒，每個咧就要寫5、6版，即係唔止5、6版紙嘅，就好多版紙出嚟，一考6個鐘。人都癲嘅咁樣。我補充翻少少啦，呢個係我 high dip， 即係一個阿 Sir 講嘅，可唔可以開名嘅呢個？即係我開名啦，阿 Sir 就潘 Sir 啦，佢就曾經講句嘢，即係藝術就冇分對錯嘅，就好似我哋拍戲有啲畫畫咁啦，得黑白啫嘛，唔係即係黑白係好分明嘅，即係你覺得嗰條路錯，咁咪唔好行，繼續行落去咯。而跟住你覺得條路咁啱嘅，咪繼續相信自己行落去咯。所以其實藝術點解要用考試定奪啫？呢科就係冇考試，所以入好 free 㗎。所以去到最尾，大家聽到啦，係要入學入 U， 最緊要揀一個乜嘢唔使考試嘅 ，OK 好唔好？即係好畢業啦。我喺度諗咧，如果電影呢科有考試，我覺得都幾好玩喎。都好，考試就拍片咯。唔係啊，都可以咁講，即係唔係咁拍片都計分啫。咁但係個問題係即係好似係嗰啲咧你如果咁樣嘅話，你按電影第一套電影係咩？幾多年出第一年拍嘅？拍咗幾多秒？唔係，因為咧有啲我之前都聽講，如果你睇人哋大師嗰啲製作啦，你都要即係有啲批判去眼光去睇，佢唔係最啱嘅。係啊，因為呢個冇啱嘅。係啊。好似我哋啱啱睇嗰套電影啫嘛，日麗，因為有啲人會覺得好悶，但係奧斯卡提名啊，咁係咯，係啊，即係可能佢講啲嘢好 deep，但係你即係每個人睇嘅都唔同咯。但係其實我覺得都好難拍到咯，如果正常嘅人嘅話，即係有啲係啦，嗰種咁簡單嘅，跟住係啦。好似你啱啱講有啲憂鬱，點樣拍出嚟其實好難，但係佢就拍到咯。因為青春期角度，我覺得好難咯，即係你好難表達到，所以都幾好玩其實。係啊，下次總結一句，下次可以揾你哋講影評。可以啊！我哋之前我哋即係我哋有唔同嘅 topic 可以講嘅，其中一個就係講電影，即係可能我哋睇一套嗰啲電影，跟住我哋可以講下評論下咁咯，唔同角度都得㗎。好啊，冇分對錯。好啊，我哋今日就咁咯，係啦。咁啊，多謝你哋過嚟俾我哋訪問啦，兩位 BU 同學。咁啊，咁啊，另外我哋。即係知道原來讀電影其實都幾有趣啊，幾新鮮啦！除咗新鮮有佢都即係有開心同埋有唔開心，有啲難過有啲難頂嘅同學啦，乜甜酸苦辣都有啦，係咪啊？都係都係啫。咁啊點啊？我唔記得咗。完啦！頂你嘅，次次都唔記得。大家記得 like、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仲有follow 我哋 IG、Facebook 同埋遲啲睇下可唔可以埋呢個小紅書啦，咁樣就係咁啦，係咁先啦，拜拜。完，好嘢。